近排 Facebook 都開始討論翻啦，比亞迪開始有啲 OTA 更新出翻嚟啦。咁 Atto 3終於有啦，我今日着車啦，見到佢有個升級提示啦，可以望望其實有咩多到呢？咁第一啦，隨箱功能啦，跟住行車密碼啦，其實仲有一個重點啦，係呢個應該 BYD Market 嘅。咁其實我最期待嗰個遙控嗰架車嘅功能仲未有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，其實升級咗啲車主都會擔心啦。升級咗，譬如我一啲本身裝咗嘅 Apps，究竟會唔會喺度咧？咁我就實測一試俾大家啦。但係未測之前咧，我可以話啫，其實我裝咗個 BYD 市場係叫做大陸版嘅，國際版我都有裝過。咁其實如果你話國際版咧，就冇乜 Apps 俾你揀，同埋可能唔係咁啱香港人用咯。呢個就大陸版嘅，大陸版就會多啲嘢下載，但係都唔夠自己直接喺網上面揾 APK 檔裝就咁好啦。因為有啲其實係唔俾，係冇得俾你揀裝，譬如話睇戲嘅軟件啦，咁就同埋行車記錄儀啦。其實行車記錄儀都即係簡單嚟講，煞車模式都幾重要嘅，對我嚟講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試下啦，試下升級個版本之後會點啦。咁我哋就撳立刻升級。好啦，咁就等緊佢啦。咁就升級途中就唔可以喐架車啦，所以最好停喺停車場或者停埋一邊再去升級啦。咁就立刻升級啦，我哋。咁就等啦，上次又等差唔多1個鐘，今次佢話半個鐘到啦，我哋可以食個早餐，再翻嚟睇睇啦。大概等咗40分鐘啦，比上次快咗嘅。咁就升級完成啦，我哋可以望下，見到係 V1.1.0.0。好啦，咁就又係多啲嘢啦，我哋要睇晒佢啦。同意，再嚟多次，同意。好啦，咁跟住啦。點解我部機有少少窒咧？因為咧，可以見到有一點咧，其實我就開咗個煞車模式嘅，咁長開啦，所以就會食咗啲 RAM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而家車機版本啦。有少少唔同咗喎，嗰個界面。好啦，我哋去翻系統設定、版本管理、查看嗱，可以見就升到去2503啦，2503係啦，最新個版本啦。咁車機嗰個係咪去翻 V1.1.0咧？等多陣睇下先。等啲時間啊！好啦，我哋出翻去先，有少少唔同咗下面嗰排界面啲掣，咁就嗱可以見到舊底嗰啲 Apps 我仲喺度嘅，就可以開翻個煞車模式啦。因為呢個就比較着重嘅，煞車模式仍然喺度啦。好啦，出翻去啦。咁就多咗個 Spotify 啦，比亞迪應用市場啦，咁就冇乜
特別嘢多啦，睇下比亞迪市場先，睇下同大陸版咩分別先。確定啦，有位我知道，咁就係啦，同我1年前裝嗰個外國版本有啲唔同，多咗個 YouTube 啦、Bowser 啦、Shun 啦，咁就冇乜特別。不過你話呢啲其實我唔好常除咗 YouTube 啦。呢個啱啱升級咗，奇怪。好，唔緊要，咁我哋出翻去先。好啦，跟住咁啱啱講佢其實語音就應該有做啲更新，都應該大動作咁。但係有幾個咧更新粵語啦、英語、普通話嘅，咁我而家更新緊粵語啦。我哋有時間再試一試啊。咁我哋再試咗其他嘢先。咁我可以睇翻，其實佢做咗啲版面，做啲新嘅排位，譬如話方便咗一個設定擺喺度，唔使話要出翻主頁咁碌嚟碌去啦。咁其他嘢其實啲裡面啲嘢都大同小嘅，只不過執咗位啫。係啊，真係差唔幾，即係冇乜大分別。係啊，我覺得差唔幾嗰啲嘢。咁就多咗個盲區測試咯，你就開試下咯。即本身都有嘅，有一點啲呢邊，有個質定有啲點咯。咁其他要再睇一睇版本啦。又有應該我升級咗喎，我哋奇怪。可能唔得塞車再開車睇下唔好啦。仲有個咯，遠端控制，即係咩咧？原來用手機去控制部車嘅，多呢樣嘢。咁另外都發現咗個都叫實用嘅功能嘅。咁譬如話你交俾姐姐洗車，又驚佢唔覺意開咗架車啦。咁其實有個行車密碼嘅，可以睇翻啦。咁如果你安咗咧，你就要喺個屏幕輸入密碼先可以開咯，即係可以開咗喐架車。如果唔係就開唔喐咯。咁都某程度上方便，譬如話啲小朋友手多多，或者其他啦。同埋另一樣嘢都值得讚嘅，咁報播內容啦，咁啊多咗一陣啦。咁平時就大家睇得最多就安全帶未扣啦，咁或者係未閂實門都好似有提嘅。咁譬如呢啲多咗好多咯，都幾好嘅呢個設計。另一個有用嘅地方啦，就係開門安全提醒啦。咁尤其是譬如啲小朋友啊、老人家開門咧，就唔會睇後面有冇車嘅。咁大家可能上網睇啲片都見啦，成日有架車後面啲車一嚟就撞到啱啱開門嗰個。咁呢個睇翻啦，其實都幾窩心嘅，可以咁。當然照開咗先啦。而另外呢個啦，向後碰撞提醒啦。如果大家有時候留意後面啲車好貼你咧，推你尾嗰時咧，就會無端端自己架車啦有死火燈嘅，我都試過。我幾近過嚟，我冇特別為意啦。咁但係而家變咗個獨立開關掣俾你開啦，咁當然開咗先啦。咁後面嗰兩個其實我就字面睇啦，就係應該側邊撞過嚟嘅，咁都係照開啦，有理冇理。咁我相信今次新版嘅
upgrade 啦，最大賣點就係可以有個 browser 瀏覽器啦，同埋 YouTube 啦，或者鍾意唱 K 嘅朋友都有個 Apps 嘅。咁我試下啦，下載 YouTube 啦。YouTube 嘅 Max 數細啲，我諗應該咁啊安裝啦。我自己本身就冇裝 YouTube 嘅，因為我其實都唔會喺車度睇，通常可能用 iPad 啊電話睇嘅。咁就入咗 YouTube 啦，比較慢啲咯，可能我網絡或者我開咗個哨兵模式啦。咁我哋睇下。試下開套Tom and Jerry 啊。OK 喎，都真係 YouTube 個界面啦，可以嘅。咁更新完2503個版本啦，我哋可以開返裡面啦。咁就裡面係乜都冇嘅，得返個工廠服務界面。其實佢就係隱藏咗個 ADB 同埋 USB debug 啫，咁可以開返出嚟嘅。究竟點開呢？咁首先我哋出返主頁先，去返打電話模式啦。咁其實呢個方法都有咗好耐啦，喺小紅書喺嗰邊其實好容易揾㗎。我估應該都係大陸 4S 店嗰邊話返俾你聽啦。好啦，首先撳升井915 325 47，跟住就井升，跟住就入返個密碼啦。咁個密碼點攞咧？咁其實有個網嘅，入返個網咧，跟住就你入返自己車機嗰座 IMEI 個數字落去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就 enter your IMEI 呢度啦，撳完 submit 就會有個密碼跌返出嚟啦。嗱，可以見入邊跌咗，其實好多組密碼嘅，咁就可以逐個試下咯。咁入邊密碼就會彈翻啲閘出嚟咯，咁你可以逐個睇翻啦，揀翻你要開翻嘅嘢咯。咁我哋最關注就係可以見啦，Wallet ADB 呢個掣咧，其實本身我開咗嘅，只不過隱藏唔俾翻你啫嘛。USB debug 呢樣嘢又係開咗嘅。咁變咗你開咗呢啲就可以安心咁樣裝繼續用翻需要 ADB 去 run 嘅 Apps 咯。咁啱啱入嗰個喺電話模式入嗰啲碼咧，就一次性嘅，入完一次咧，你要重新再去翻個網將翻個密碼出嚟再入個，最後做翻個總結啦。不論你本身架車機破解咗未都好啦，其實盡情升級啦，唔使驚噶。破解咗啲 Apps 仍然喺翻度，ADB 嗰啲仍然喺翻度，只不過係隱藏咗，你睇唔到啫。咁而未破解嗰啲啦，咁就唔需要擔心啦。咁盡情咁樣升級啦，升級完啦就好似片咁樣啦，喺電話界面入翻個組電話號碼，跟住輸入啦，然後將翻個密碼出嚟啦。咁跟住開翻個 Wallet ADB，然後就用翻我之前教嘅方法啦，都有幾個嘅，咁就可以裝翻你需要嘅 Apps 咯。